friend 咁喎。買一個山頂限定嘅喎。早晨，各位。我依家喺太平山頂纜車呢個總站呢度排緊隊，千祈唔好假期呢個時候過嚟啊！好多人啊！下雨大排長龍。終於到我哋啦！哇！香港嘅潮。呢個黃嘉怡呢一個影相有啲假，喺1點鐘呢個時分嚟咗呢個杜莎夫人蠟像館，都好少嚟呢啲咁熱門嘅一啲景點打卡。其實設計師佢叫曹建米生啊，呢個好真喎，佢真係。食下午茶喎，好 friend 咁喎，閨蜜咁喎。有板有眼啊！佢話你睇下 J 嗰陣時幾瘦啊！喂，你唱兩首歌嚟聽下好喎。你轉身向北，側臉還是很美，我用眼光去追。呢度竟然有 K 房，哇 Marvel！ 嚟到咗呢個山頂廣場揾嘢食。嗱，呢個係山頂限定嘅喎，下面嗰啲敏華冰廳係冇嘅應該。好，點下嘢先。五香肉丁公仔麵。咁啊，點出一隻完美嘅美肉。難得上到嚟山頂，試下。大富翁呢一個主題世界咧，下次先嚟啦。我哋今次唔得閒啊，人好多喎。今日一日落嚟嘅行程就喺山頂廣場呢一度。親子遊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選擇喺呢一度，就係足足好一日嘅時間，就食啊、玩啊都會喺晒呢一度應有盡有噶啦，包括你影相、留念啊咁。哇！揾到啦，揾到呢個位置。我哋翻屋企啦。今次同 Ollie 嘅呢一個親子遊，香港親子遊就到呢一度，下期再見，拜。